親愛弟兄姊妹，早晨。今日咧，我哋好感恩吓，我哋可以嚟到神嘅面前啊。雖然今日咧出邊好寒冷吓，道路都結咗冰吓，但係我哋仍然有呢個熱心吓，我哋喺呢個地方，我哋一齊嘅嚟崇拜。有陣時有啲嘅環境令到我哋冇辦法去到教會但係冇嘢可以阻止我哋嘅心去到神嘅面前。今日就讓我哋一齊先做個祈禱開始。我哋喺天上阿爸父，我哋嚟感謝你因為你係我哋嘅救主，你係創造嘅主，每一日你都俾我哋生命氣息，讓我哋能夠享受喺其中。唯獨你係配得我哋嘅敬拜。今日我哋喺各自嘅家中嚟舉目嚟仰望你，求你嚟更新我哋讓我哋嘅心喺呢一刻能夠火熱，願我哋能夠喺你面前同心嘅敬拜，蒙你嘅喜悅。讓你嘅同在，讓你嘅平安能夠充滿我哋每一個家庭，讓我哋喺呢個敬拜當中能夠真正嘅能夠遇見你，被你所觸摸睇見你自己嘅榮美高舉你嘅名求主嚟祝福我哋以下嘅時間，我哋感謝你，我哋咁嘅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門。嗱，而家咧，我哋先用一首嘅詩歌開始我哋今日嘅敬拜。我神，我每逢舉目觀看，你手所做一切奇妙大動，看見聖手，又聽到隆隆雷聲，你的大能遍滿了宇宙中，我靈歌唱讚美救主。你真偉大，何等偉大！我靈歌唱讚美救主我神，你真偉大，何等偉大！當我想到神竟願差他兒子降世捨命，我幾乎不領會，住在十架，甘願背我的重擔，流血捨身，為要赦免我罪。我靈歌唱讚美救主我神，你真偉大。唱讚美救主我神，你真偉大，何等偉大！當主再來，歡呼聲響徹天，何等喜樂，主接我回天家，我要跪下，謙恭的崇拜敬奉，並要頌揚神啊，你真偉大。我靈歌唱讚美救主我神，你真偉大。何等偉大！我靈歌唱讚美救主我神，你真偉大，何等偉大！我靈歌唱讚美救主我神，你真偉大，何等偉大！唱讚美救主我神，你真偉大，何等偉大！
今日咧，我哋會喺講道嘅部分咧，我哋會繼續嚟睇啟示錄今日咧，我哋會嚟到啟示錄嘅第17同埋第18章啦咁我哋知道咧，啟示錄咧係一本咧非常之有挑戰性嘅書因為約翰咧其實係被神所啟示佢睇見異象，喺個異象當中咧有好多好奇特嘅嘢奇特嘅人物、奇特嘅場景。都有好多佢其中嘅深遠嘅寓意嘅亦都會觸發好多唔同嘅解釋所以呢本書係有挑戰嘅但係當我哋睇呢本書嘅時候咧，我自己心中一個最大嘅啊一個方向一個我嘅目標咧，就希望藉着呢個神嘅啟示佢俾我哋嘅教導包括一啲嘅預言，讓我哋能夠更加睇清嗱今日呢個世界係點樣樣嘅。擺正我哋嘅心態，讓我哋能夠更加做好我哋作為主嘅門徒嘅身份呢個世界我哋知道係好充滿誘惑嘅係好有壓迫嘅，常常都有好多壓迫力嘅而且我哋知道呢種嘅誘惑，呢種嘅壓迫可能會越嚟越加劇嘅對於我哋做信徒嘅，其實我哋會有更加大嘅挑戰如果我哋嘅生命係冇耶穌基督嘅話，我哋又何去何從呢？但係如果我哋嘅生命係喺耶穌基督入邊嘅，我哋知道我哋有羔羊嘅寶血係遮蓋我哋嘅，有羔羊喺我哋生命當中係坐着為王嘅，我哋知道我哋嘅生命會有唔同嘅力量我哋能夠得勝，我哋會有力量，係因為耶穌與我哋同在所以我哋今日咧唔係淨係好粗略嘅睇啟示錄入邊所提到嘅一啲嘅大事我哋亦都冇咁嘅時間咧，將每一樣嘅細節咧都一一去解說但係我哋希望藉着呢啲嘅事情特別入邊有啲係好重要嘅事情佢點樣係向我哋解說出嚟嘅我哋去仔細去睇佢，希望從中我哋得到一啲神俾我哋嘅提醒，入邊亦都有神俾我哋直接嘅呼召嘅我哋今日就要嚟仔細嚟睇呢啲嘅嘢今日咧我哋會睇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呢個地方咧就係巴比倫啦。所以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題目喺聖經嘅當中咧，喺神嘅啟示當中咧，巴比倫呢個地方咧，呢個地方名喺聖經當中咧係被提到係好多好多次嘅聖經學者覺得即係揾到咧就係有280次咁多或者接近280次咁多咁喺聖經當中被最常提到嘅一個城市或者一個地方係邊度咧巴比倫係喺聖經當中第2位係被提得最多嘅咁第1位係邊一個咧我哋可能我哋都估到就係耶路撒冷城耶路撒冷我知道耶路撒冷咧我哋都明白耶路撒冷係代表神嘅國度佢聖經當中咧被提到有800次咁多嘅。咁巴比倫係代表乜嘢咧？耶路撒冷係代表神嘅國度，巴比倫係代表屬世嘅國度，而且呢個屬世國度係與神嘅國度所對立嘅。今日我哋要嚟睇嘅就係呢個巴比倫國神係點樣去形容佢？佢嘅結局係點樣？而對我哋作為信徒嚟講，有啲乜嘢嘅意義呢？我哋先嚟睇睇經文啦。我哋睇下經文同我哋所講嘅第一個部分咧，我想要嚟睇嘅就係聖經點樣形容佢跟住咧，我會睇到聖經俾佢有啲乜嘢嘅結局，同埋對我哋嘅生命嘅意義我實第一步咧，我先係睇到啲聖經點樣形容巴比倫嘅。第17章第2節呢度開始地上的君王與他行淫，住在地上的人喝醉了他淫亂的酒。第5節，在他額上有名寫着說：奧秘哉，大巴比倫，做世上的淫婦和一切可憎之物的母。我又看見那女人喝醉了聖徒的血和為耶穌作見證之人的血。天使對我說：你為什麼稀奇呢？我要將這女人和騎在她那我要將這女人和騎着她的那7頭10角獸的奧秘告訴你。
嗱喺呢度咧，首先我哋睇到咧，巴比倫咧係會有一段嘅時間咧係被賦予一個好強大嘅權力嘅，佢甚至係凌駕於獸同埋一切其他嘅權力之上啊！七頭十角咧所代表就係地上當時嘅權力過佢哋嘅能力嚇，加埋呢個獸係佢甚至有呢個權力咧係凌駕於嗰啲嘅之上喎啊！但係佢嘅所做嘅嘢咧就與神為敵嘅，與神爭戰嘅。嗱，大巴比倫所象徵嘅係與神為敵嘅喺地上嘅國度，一種嘅或者一種嘅體系嚇。有啲人覺得咧，大巴比倫所代表嘅係乜嘢咧？係咪淨係一個國家咧？啊，其實我哋明白呢個唔係嚇，佢所代表嘅係一個嘅有人覺得佢可能係代表一個宗教嚇，可能係代表一個政治嘅體系，一種嘅文化思想，甚至係經濟嘅勢力嚇。嗱，所以佢喺經文當中咧，佢被譽為咧係佢話係淫婦嚇。嗱，所以有啲人咧，可能喺呢度咧，佢會覺得哇，呢個字眼好似好好似好針對性話係嘛？嗱，咁當然，所以首先我哋喺呢度咧，我哋明白咧，嗱，呢度唔係話針對女性嘅一種嘅形容，絕對唔係嚇。嗱，首先第一樣嘢嚇，呢個係約翰佢所睇見嘅異象嚇，我哋係冇得拗嘅。嗱，第二咧，呢度所講出嘅係佢本身嘅一種特質啊。佢嘅特質係乜嘢咧？我哋睇睇經文係點樣同俾我哋睇見啊！佢嘅一個特質咧，就係佢係有華麗嘅外表嚇，佢好似好吸引人嘅嚇，以至於好多人咧會喝醉了他淫亂嘅酒啊，會中意去到佢嗰度啊，去享受與佢一齊嘅嚇，個個都俾佢迷倒嘅嚇。佢係用呢種嘅外貌咧，或者一種嘅吸引力咧，去吸引啲人嘅。可以係金錢，可以係權力，可以係享樂，可以係權勢嚇，各種唔同嘅嘢去吸引人啊，讓人喺呢個奢華當中，喺呢個利益、地位、權勢或者人嘅掌聲當中去戀慕佢，去愛佢。嗱，不知不覺將佢嘅心都交咗俾佢啊，就好似將個心交俾呢個世界一樣嚇。但係喺佢入邊卻係乜嘢呢？嗱，外表就好靚啊，但入邊咧，佢係好可怕嘅敗壞、侵蝕，最後將人完全嘅去吞噬嘅。經文特別講到話，佢呢個女人咧坐喺騎在他的那七頭十角獸嘅上邊喎，即係所以呢個就所指出嘅有幾點啊。第一樣嘢就話，當時即係到將來嘅時候，邪惡嘅勢力、世界權力會結盟嘅。所以呢個就係七頭十角獸嘅嗰個含義啊，佢會結盟喺埋一齊嘅。而佢咧呢個嘅大巴比倫咧，會凌駕喺呢個之上嘅。佢有一段時間佢會被賦予一個好大嘅權勢嘅。嗱，呢個就係呢個大巴比倫嚇，大巴比倫嚇，聖經對佢一個開始嘅一個描寫啊。嗱，跟住又點樣咧？我哋跟住睇經文啊。跟住我哋嚟到第17章嘅第14節呢度啊，喺呢度佢哋聖經話俾我聽下，他們與羔羊爭戰啦。他們所指嘅咧就係呢個七頭十角呢個嘅權勢啊，與羔羊爭戰，與神嚟對抗啊。但經文話俾我聽，羔羊必勝過他們，因為羔羊是萬王之王，唔係，對唔住，羔羊是萬主之主，萬王之王。同着羔羊的，就是蒙召被選有忠心的，也必得勝。天使又對我說：你所看見那淫婦坐的眾水，就是多民、多人、多國、多方。你所看見的那十角與獸，必恨這淫婦，使他冷落赤身，又要吃他的肉，用火將他燒盡。嗱，呢個咧，你個形容你覺得又係咪好得意咧嚇？原本呢個嘅大巴比倫嚇，佢嘅呢個嘅女人嚇，佢凌駕喺嗰啲邪惡嘅勢力之上嘅。但係突然之間嚟到呢一段嘅時候咧，你發現咧，佢嘅日子咧，卻去到個終結啦，係嘛？彷彿係話好似佢一旦佢失去咗一個利用嘅價值嘅時候咧，
呢個十國與獸咧反而會轉翻頭去反轉去攻擊翻佢啊！呢個係好諷刺，係好得意嘅呢個描寫嚟嘅，所以令到有人咧會有好多嘅猜測，有好多嘅聯想啊喺呢度啊。到底呢度所指嘅係乜嘢呢？嚇，呢個大巴比倫所指嘅係乜嘢呢？嚇，有啲人將大巴比倫睇作為一種嘅宗教嘅力量啊，宗教力量曾經可以被利用啊，達到一啲嘅目的啊，但係一旦佢嘅利用價值啊冇咗嘅時候咧，啊佢就反而俾轉翻頭係俾攻擊嘅，被攻擊嘅嚇。嗱，咁係咪咁咧？當然可能啊，唔單止係呢個層面啦，可能有好多其他層面去睇呢個大巴比倫啦。但係最重要嘅呢個大巴比倫所代表嘅係一種嘅體系，或者你話係一種嘅國度啊，一種嘅思維啊，一種嘅強大嘅勢力喺呢個地上嘅。神喺呢個地方特別仲要指出另外一樣嘢咧，就係神要用佢呢個大巴比倫咧嚟指出神嘅子民佢哋嘅生命都係有危險嘅。神嘅子民如果佢唔小心嘅話，佢哋都會犯錯嚇，喺屬靈上都可能會陷入不忠嚇、背叛神嘅呢個處境嘅。喺舊約嘅時候，神嘅選民就被引誘投向嗰啲嘅偶像啊，或者你可以話投向嗰啲偶像嘅懷抱啊，就好似呢度所講嘅巴比倫一樣啊。如果巴比倫所代表嘅就係一種偶像嘅一種形象嘅時候，嗱，舊約先知常常用淫亂咧嚟斥責當時嘅以色列民，話佢哋不忠，係咪？嗱，所以咧呢個俾我睇見咧，呢個係係好現實嘅啊！亦都係俾我哋有啲好大嘅提醒嘅。人會不忠嘅，一旦佢個心冇清潔嘅喺神嘅面前啊，當佢冇完全嘅去忠心於我哋嗰位主嘅時候啊，佢嘅心就會走錯方向。唔單止喺心靈上會有呢種嘅反應啊，甚至令到佢喺肉身上、肉身行為上啊，都會有偏移啊，都會有轉變嘅。咁跟住我哋要睇啊，呢一個大巴比倫最終嘅結局又會係點樣咧？嗱，呢種嘅結局同我哋有咩關係咧？神有啲乜嘢提醒俾我哋咧？呢個就令到我哋嚟到第18章嘅經文啊。我哋睇睇第18章嘅經文點樣同我哋講啊。18章第1節呢度，此後我看見另有一位有大權柄的天使從天降下，地就因他的榮耀發光。他大聲喊着說：巴比倫大城傾倒了，傾倒了，成了鬼魔的住處和各樣污穢之靈的巢穴，並各樣污穢可憎之雀鳥的巢穴，因為列國都被他邪淫大怒的酒傾倒了。地上的君王與他行淫，地上的商客因他奢華太過就發了財。我又聽見從天上有聲音說：我的民啊，你們要從那城出來，免得與他一同有罪，受他所受的災殃。嗱，呢個係好關鍵嘅說話吓，所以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主題所在。喺呢個地方，我哋聽見有呢個宣告，神佢自己嘅宣告。第一句係藉着天使所講嘅，佢話巴比倫大城傾倒了，傾倒了吓。跟住咧，我哋又聽到天上有聲音說吓，呢句說話咧，第二句說話咧，我呢度 highlight 出嚟咧，係神佢自己同我哋講嘅。我的民啊，你們要從那城出來，免得與他一同有罪，受他所受的災殃。嗱，跟住我哋再睇睇跟住經文，睇埋跟住嘅經文先啦。跟住我哋再一齊嚟做一啲嘅思想啊。第5節呢度，因他的罪惡滔天，他的不義，神已經想起來了。他怎樣待人，也要怎樣待他，按他所行的加倍地報應他，用他調酒的杯加倍地調給他喝。他怎樣榮耀自己，怎樣奢華，
也當叫他照樣痛苦悲哀，因他心裏說：我坐了皇后的位，並不是寡婦，決不至悲哀。所以在一天之內，他的災殃要一齊來到，就是死亡、悲哀、饑荒。他又要被火燒盡了，因為審判他的主神大有能力。嗱，呢個係巴比倫嘅結局，係非常之清晰俾我睇見嘅。俾我睇見乜嘢呢？一切嘅罪最終都要面對嗰個後果嘅。審判臨到係必然嘅，而且審判臨到嘅嗰個時機係出乎人嘅意料嘅。呢度俾我睇見乜嘢？一天之內啊，一齊來到啊！嗱，呢個係神嘅時機嚇，人係捉摸不着嚇，但係必然會臨到，而且一臨到嘅時候，人係冇辦法逃避嘅。嗱，呢個所謂嘅大巴比倫啊，佢嘅結局，當佢結局要臨到嘅時候，係冇嘢可以阻止到，而且一切都會消滅嘅。啊，但喺呢度咧，我哋嚟再翻去，我哋睇翻啊，到底神對於佢嘅子民有啲乜嘢嘅呼召呢？嗱，神俾對佢子民嘅呼召係乜嘢呢？佢話：我啲民啊，你要從那城出來。嗱，呢個係神愛嘅呼喚啊！我哋睇唔睇到呢一種嘅張力啊？神要將呢種愛嘅呼喚向我哋去呼喊出嚟嘅。因為經文俾我聽見啊嘛，係有大聲喊着說啊，唔係隨隨便便噏一句啊！大聲係同我哋講話，你睇見呢件事啊，大巴比倫一定會傾到啊，一定會傾到嘅。但係我嘅民啊，你哋要從呢度出嚟。呼籲我哋乜嘢呢？呼籲我哋要分別為聖，呼籲我哋唔好沉醉喺巴比倫當中。佢有佢嘅結局，佢嘅結局就係一時之間，佢傾到就臨到啦，好突然嘅，好徹底嘅。世界榮華係短暫嘅，但係神嘅國度係永恆嘅。神所關心嘅係我哋嘅生命，所以喺呢度，神喺最後嘅審判之前，再一次俾個警告俾我哋。佢伸出佢救贖嘅手，佢話：你哋要聽我嘅說話，我嘅民，你要記得你係我嘅民，你咪要從嗰個城嗰度出嚟，唔好同佢哋一齊去滅亡，免得與他一同有罪，受佢所受嘅災殃。嗱，呢個係神對我哋生命嘅呼喊。我哋有乜嘢嘅回應呢？嗱，當神講呢番說話嘅時候，叫我哋去離開呢個城嘅時候，嗱，代表乜嘢呢？我哋係咪意思即係話要我哋選擇離開大嘅都市啊？因為大巴比倫啊嘛，係嘛？我話呢個咪代表大嘅都市呢？以至於我哋能夠遠離呢個世界嘅誘惑呢？我哋可以去邊度呢？嗱，聖經喺呢度咧冇即刻話俾我聽啊！我哋去邊度啊？呢個好得意嘅喎，陣間我哋可以思考一下。嗱，到底我哋點樣去離開呢個地方咧？係咪要住上山咧？嗱，因為我身邊係的確係有人啦，身邊又係有朋友咧，佢選擇住上山嘅，離開呢個凡世嘅一啲嘅誘惑。嗱，咁樣做係咪真係神嘅教導呢？我哋點樣睇呢件嘅事呢？嗱，當然啦，我哋先諗諗啦。如果有人選擇佢係擺低呢個俗世嘅嘢啊，佢去到呢個荒山野嶺啊，上到山嗰度啊。嗱，如果佢嘅動機係真係要親近神，佢動機係追求聖潔嚇，我覺得係值得我哋尊重嘅。我哋冇任何嘢可以去異議嘅，係咪？嗱，但係聖經係點樣教導我哋咧？神係佢嘅説話係點樣話俾我哋聽咧？嗱，約翰福音第17章第15節呢度佢係話俾我聽，佢話：我不求你即係呢個耶穌為我哋嚟祈禱求父啊！佢點樣講咧？佢話：我不求你叫他們離開世界，只求你保守他們脫離那惡者。耶穌嘅祈求，神嘅心意喺呢度俾我睇見啦。佢嘅心意唔係要我哋抽離呢個地方唔係抽離
而係要我哋堅守。喺誘惑當中嗱，我哋喺俗世我哋會有誘惑嘅，但係神要我哋喺誘惑當中，我哋要持守我哋嘅忠心，咁樣先係叫做勝過。神係呼召我哋喺黑暗當中係為主去發光嘅。嗱，聖經有好多呢啲嘅經文啊，要我哋為主去發光嘅，喺呢個世上做鹽做光嘅。嗱，點解會咁樣講咧？嗱，如果我哋離開呢個世界，我哋點樣去為主嚟發光咧？係咪？所以神嘅呼召係絕大多數係叫我哋留喺城市當中，留喺我哋嘅職場當中，留喺我哋嘅家庭當中，係去做見證，為主發光。聖經入邊有好多信心嘅偉人啊，基本上全部都係喺俗世嘅當中，喺世界當中，喺社區嘅當中去服侍嘅，喺城市當中，喺社會，喺職場當中去服侍嘅。我哋馬上會諗到約瑟，係咪？諗到但以理，諗到以斯帖，諗到尼希米，諗到保羅，當然仲有耶穌，係咪？佢嚟到呢個世上，佢係受差遣進入我哋呢個世界嘅。嗱，所以呢個就係去到一個更加重要神嘅使命啊！神嘅呼召係乜嘢咧？讓我哋進入呢個世界，係受差遣去進入呢個世界，而唔係離開呢個世界嘅。喺12年前咧，喺我身邊即係弟兄姊妹，你都知道，喺12年前我辭去咗我工作嚇。2014年啦，我好記得嘅。2014年辭去工作，我全時間喺教會去服侍。當時咧，我身邊嗰啲同事咧，其實都好驚訝嘅嚇，好坦白講下，佢哋好驚訝嘅。當時亦都有人咧，我知道佢睇我嘅眼光啊，有陣時覺得佢覺得我好似中國人所講啊，好似上山係做道士咁嘅感覺啊！呢個中國人能夠理解呢個咁嘅名詞啊，覺得我係好似唔知受咗啲乜嘢嘅打擊啊！而家咧，我要放低俗世啊，要上山去做道士啦嚇！但係我同佢哋解釋嘅，我話其實咧，我覺得呢個係對我自己係更加豐盛嘅一樣嘢嚟嘅。我唔覺得我係上山做道士啊！我其實係進入一個更加豐盛嘅生命啊，豐盛嘅使命，更加有意義、更加令我滿足嘅事情。嗱，呢個就係我哋嘅心啊！嗱，到底我哋點樣睇我哋而家嘅生命啊？到底當我哋講話我哋走出或者話我哋將來我哋講，跟住我哋會講話我進入，係咪？如果我哋睇唔見我哋離開呢個地方啊，係我哋應該離開，即係應該咁講啊！如果我哋睇唔見我哋將要去嘅地方係更加豐盛嘅話，更加大嘅祝福嘅話，我哋點捨得離開原本嘅地方咧？係咪？嗱，離開係有個原因嘅。神嘅呼召話俾我聽，我哋呢個離開係因為我哋原本所在嘅呢個環境被稱之為大巴比倫啦，入邊有好多嘅誘惑可能我哋有好多享受嘅嘢，但係佢話呢啲嘅嘢其實同我將要俾你嘅神將要俾我哋嘅嘢係不能相提並論嘅。我有更加大嘅祝福要俾你，但係你點樣得到呢啲嘅祝福咧？你要離開呢個地方。如果你停留喺呢個地方，沉醉喺呢啲嘅嘢入邊嘅時候，最終當佢滅亡嘅時候，你會跟住佢一樣，一切都冇晒。嗱，呢個係神俾我哋嘅祝福，神俾我哋嘅呼喚。嗱，呢個就係呢段經文神俾我哋呢個呼召嘅核心嘅教導啊。但係有一個問題係好得意嘅，就係經文咧冇即刻話俾我聽咧，要我哋去邊度啊？佢叫我哋離開，但冇即刻話俾我聽，要我哋去邊度？係咪？係咪唔記得咗咧？嗱，當然我哋知道唔係啦，係咪？喺呢度佢要帶出一個特別嘅重點啊！喺呢度啊，佢有好深嘅一個屬靈或者神學嘅概念喺當中嘅。從巴比倫出來，代表我哋要離開世界嘅呢個價值觀，離開世界嘅罪惡，離開對世界嘅依賴，係咪？當我哋離開之後去邊咧？嗱，重點其實唔係個地方嗰度。嗱，重點係其實係我哋嘅身份嘅問題，我哋嘅歸屬嘅問題。雖然聖經冇話俾我聽，我哋要去邊度，但係關鍵就係我哋係要跟隨耶穌嘅。
如果我哋能夠跟隨耶穌嘅話，無論我哋去邊度啊，都係冇問題嘅，因為佢最終會將佢帶去屬於佢嘅地方嘅。所以關鍵唔係一個地方，而係嗰個目標啊，而係嗰個方向喺邊度咧？神嘅羔羊，跟隨耶穌。嗱，其實跟住嘅經文咧，啟示錄跟住嘅經文咧，19、20、21章咧，都俾我哋一啲嘅繼續啊，俾我睇見俾我哋有跟住嘅答案嘅。其實而家我哋今日所睇嘅第17、18章係咪？下次會睇第19章嘅19、20、21嘅嚇。我哋每個地方咧，我會睇到咧，其實咧嗱，關鍵就係跟隨耶穌係咪？跟隨耶穌表現喺邊度咧嚇？啟示錄第19章嘅時候咧，就俾我哋睇見，我哋係走向一個方向嘅，走向羔羊嘅婚宴啊！嚇，走向羔羊嘅婚宴嗱，咁代表乜嘢咧？我哋係會進入神所賜嘅喜樂同埋親密嘅關係嘅。嗱，呢個係同我哋身份有關嘅，呢個係同我哋歸屬有關嘅，呢個係同我哋到底屬於邊個，同邊個能夠一齊係有關嘅。世人係得唔到呢一種嘅喜樂嘅，只有屬於神嘅人，佢能夠走進呢個羔羊嘅婚宴嘅。嗱，跟住咧，第20章嘅時候，話俾我聽，我哋係走向基督嘅國度嘅。啟示錄第20章4到第6節啊，呢度話俾我聽乜嘢咧？我哋能夠進入基督掌權嘅國度，同主一同作王嘅。嗱，邊個有呢啲咁好嘅應許咧？呢個世上冇咁好嘅應許嘅，但係我哋有，我哋有呢個權力，我哋有呢個能力，亦都有呢個神俾我哋呢個特權啊，進入基督掌權嘅呢個國度，同佢一齊作王。呢個係我哋不能想象嘅一種美好嘅一種嘅身份嚇，一種嘅特質嚇。每一個屬於主嘅，我哋能夠與主同在，同埋與主一同作王。呢個係聖經佢自己嘅應許嚟嘅。嗱，跟住咧，去到21章咧，21章俾我睇見嘅係走向呢個新耶路撒冷，或者話走向呢個新天新地。呢個就啟示錄21到22章俾我睇見嘅。呢個係邊度？呢個做乜咧？呢個進入另外一種嘅進入神嘅聖城啊！神與人同在嘅地方。經文俾我睇見，神嘅說話俾我睇見，神呼召我哋係走出巴比倫，係跟隨基督，歸向神永遠嘅嗰個國度。嗱，呢個係乜嘢咧？嗱，我哋話要我哋離開巴比倫，跟隨耶穌啊，歸向神永遠永恆嘅國度。嗱，國度啊，呢個係乜嘢咧？呢個就係我哋門徒嘅生命之道。嗱，呢個就係呢個系列我哋嘅重點啊。呢個係門徒生命之旅嚇，呢個係我哋呢個系列嘅題目嚇。我哋係跟隨耶穌嘅人，喺一切發生嘅事嘅當中，我哋唔會失去嗰個方向。無論呢個世界點樣發生嘢都好，點樣嘅災難嘅嘢都好，我哋始終係跟住耶穌基督佢俾我哋嘅方向嘅。嗱，呢個方向係乜嘢咧？陣間我哋會思想下一啲嘅應用方面嘅嘢嚇。喺呢度咧，我先俾大家一個今日呢個經文嘅總結先。今日啟示錄第17、18章嚇，俾我哋睇到嘅嗰個總結嚇，係神揭開咗巴比倫嘅真面目，外表華麗，權勢龐大，實質係充滿敗壞同埋虛空嘅。所以神呼喊佢話：我的民啊，你們要從那城出來，免得與他一同有罪，受他所受的災殃。嗱，呢個係個愛嘅呼喚，身份嘅提醒，守護者嘅命令。神就係呢一位嘅守護者，佢守護我哋嘅生命，佢俾我哋呢個命令，叫我哋生命轉向另類復興，走出迷惑，跟隨羔羊。世界嘅榮華短暫，但羔羊嘅德性係永久嘅。神嘅子民要分別為聖，走進神永恆嘅國度。嗱，呢個係今日經文嘅一個總結啊！最後我哋要做一啲嘅思考啊，亦都係啲嘅應用。
乜嘢係從巴比倫出來咧？嗱，點樣先至叫做能夠跟隨耶穌呢？嗱，我哋嘅生命又有啲乜嘢嘅改變咧？有啲乜嘢實質嘅改變咧？重整我哋嘅價值觀，重整我哋嘅生活習慣。呢兩樣嘢咧，係我哋今日可以行到出嚟嘅。我哋能夠去 practice 我哋能夠去切實嘅去運用嘅嘢嚟嘅。走出世人俾我哋嘅衡量。今日當我哋重整我哋價值觀嘅時候，世人好中意有佢哋嘅衡量嘅準則嘅，係咪？但係我哋嘅準則唔係用從人嚟定嘅。世人衡量係用成功財富幸福或者一啲嘅地位各樣嘅嘢。但係我哋衡量嘅方法係從神嘅眼光當中係點樣去衡量乜嘢叫做意義，乜嘢叫做真正嘅幸福，乜嘢係叫做有神嘅福氣喺我哋生命當中。我哋係走進神所定義我哋作為神子民嘅身份。我哋有個好特別嘅身份，而呢啲身份係會影響我哋嘅價值觀嘅。我哋係屬神嘅，我哋係屬光嘅，我哋係屬天國嘅。呢啲係神俾我哋嘅啟示，所以呢啲嘢係會影響我哋嘅價值觀嘅。今日我哋所做嘅嘢係咪代我哋所講嘅說話，有冇一個好嘅見證話俾人聽，我係屬於神嘅。我所做嘅呢件事，我係有光喺我生命當中，我係屬於光嘅。我所做嘅任何行為，我所決定嘅決策，係咪俾人睇見下我呢個人嘅生命係有一種唔同嘅國度嘅觀念嘅，同世人係有唔同嘅。重整我哋嘅生活嘅習慣。有陣時我哋嘅生活，我哋會覺得好大壓力，係咪？有陣時我唔知你會唔會當你朝早醒嘅時候，你會唔會醒嘅時候，你覺得哇，其實好疲累好沉重諗到好多你今日仲要面對嘅一啲嘅爭戰一啲嘅壓力，需要處理嘅一啲好多嘅繁瑣嘅嘢令到你即刻你覺得哇，我嘅喜樂已經冇咗啦。今日擘大眼，我已經冇乜喜樂啦。感受到嘅淨係沉重嘅壓力啫。你唔好話有咩安息啦，即係冇平安呢個就係世界俾我哋嘅壓力，呢個好現實亦都係好實在嘅。有陣時我哋習慣用我哋嘅環境嚟衡量我哋心中嘅喜樂，係咪？有好嘅消息令到我哋好開心。一有挫折嘅時候，一有唔樂意嘅時候，唔如意嘢嘅時候，我哋平安即刻就煙消雲散啦。但係神嘅教導係點樣咧？聖經俾我哋有生命當中有另外一種嘅洞察力，有另外一種嘅節奏俾我哋嘅。呢種嘅節奏係乜嘢咧？係詩篇第118篇第24節呢度佢所講嘅就係呢個係耶和華所定嘅日子，我要在其中高興歡喜。這是耶和華所定的日子，我們在其中要高興歡喜。呢一種係一種生命嘅節奏，生活嘅節奏。今日當我哋睇見出邊有陽光嘅時候，我哋有呢一啖嘅氣可以講說話嘅時候，我哋會唔會就覺得呢個就係神所賜俾我哋一個好奇特嘅禮物？我哋亦都要為此嚟感恩嘅。今日雖然我哋仲可能有好多嘅事我哋要處理，但係我哋為着神俾我哋今日呢一啖嘅氣，我哋話生命嘅氣息，我哋知道神嘅拯救與我哋同在，我哋就可以喜樂。我哋有喜樂嘅原因有感恩嘅理由我哋可以為神而活嘅。我哋能夠喺神嘅面前，我哋可以敬拜佢，我哋可以去感恩，我哋可以榮耀佢嘅名嘅。我哋可以知道我哋嘅生命唔係隨隨便便，係唔係毫無目的嘅。我哋生命係有意義嘅。我哋嘅生命可以幫助到人，去影響人。我哋生命可以帶祝福俾人嘅。走出憂慮，走進感恩，走出自我為中心，走進一種嘅信服，走出罪嘅捆綁，
走進真正嘅自由、真正嘅喜樂、真正嘅平安。嗱，呢種係走入嘅嗰種嘅屬靈嘅智慧啊，俾我哋求主嚟幫助我哋喺金錢上，我哋點樣去重整我哋嘅價值觀啊？重整我哋嗰啲嘅習慣咧？啊，點樣叫做從金錢上我哋能夠從巴比倫出嚟啊，能夠進入神嘅國度呢？嗱，每一樣嘢我會同大家分享幾個方面啦，每一樣嘢值得我哋一一嘅思考嘅嚇。可能入邊有某一點咧，對你嚟講你有特別嘅睇法嚇。如果係咁嘅話，我就為你去感恩嚇。但係我希望將幾個唔同嘅方面啊，同大家一一嘅去思想一下。喺金錢上，如果我哋屬神嘅子民，我哋唔係追求奢華嘅生活啊，我哋係追求點樣用神所俾我哋嘅資源，去更最大限度嘅去服侍神，去幫助人，做好神嘅好管家。你可能好有財富啊，但係你嘅財富，我哋明白係神所俾你嘅，所以你就要做神嘅財富嘅好管家，將神所俾你嘅資源、神所俾你嘅智慧用喺神嘅國度之上，祝福神嘅國度，祝福人讓更加多人因着你嘅作為一個好管家能夠聽到福音，生命被改變喺金錢上，我哋能夠走入神嘅嗰種嘅思維嘅當中我哋唔係俾世界上嗰種嘅定義我哋點樣睇金錢，我哋唔係，我哋從神嘅角度去睇錢呢一樣嘅嘢，亦都唔會因為利益各樣嘅嘢去犧牲我哋自己誠實嘅原則我哋喺金錢上，我哋做誠實嘅人。喺時間上咧，喺時間上我哋唔好俾忙碌，唔好俾娛樂去綁架我哋。我哋點忙都好，我哋要親近神，我哋要喺神面前去親近佢。當你擘開眼嘅時候，你會第一樣嘢你會做乜嘢咧？你會唔會話我要刻意地intentionally 刻意地去到神嘅面前，我先嚟祈禱，為我呢一日嚟祈禱。當我好想要睇好多信息嘅時候，當我要 check 好多嘢嘅時候，我話我能唔能夠先將我自己擺喺神嘅面前？祈禱係一樣嘢，甚至如果可以嘅話，我要聽一啲敬拜嘅詩歌，甚至聽一啲神嘅說話，幫助我喺神嘅面前去默想嘅將神嘅道擺喺我嘅優先次序上嘅。我哋先求神嘅國同埋神嘅義嘅。我哋諗嗰啲有需要嘅人，我哋點樣為佢祈禱嘅？提醒神先至係我嘅主，我嘅手機唔係我嘅主，我嘅財富唔係我嘅主，我嘅信息唔係我嘅主。喺人際關係上咧，我哋會唔會選擇饒恕呢？選擇和睦呢？選擇溫柔呢？讓人能夠感受到神嘅愛通過我而嚟呢？喺婚姻同埋性上邊，我哋係咪選擇尊重婚姻，愛我哋嘅配偶，忠誠對待，委身於他？用聖經嘅標準作為我哋喺婚姻同埋喺性上邊嘅標準，用愛同埋犧牲來建造同埋維繫我哋嘅家庭。喺自我價值方面咧，世界觀咧其實好追求人去被稱讚嘅，係咪啊？但係作為神嘅兒女，我哋嘅根基唔係建立喺人哋嘅眼光當中嘅。我哋嘅根基係建立喺我哋係屬於神嘅兒女，神點睇我哋嗰個之上嘅。我哋唔會俾人哋嘅眼光被綁架嘅，唔會因為人哋嘅評價而令到我哋自卑或者驕傲。我哋要喺神面前，我哋會先問到底神你想我點樣睇呢件嘅事？神你想我點樣回應？神你想我做啲乜嘢？我哋呢個係我哋嘅自我價值係建立喺神俾我哋嘅應許，神俾我哋教導之上嘅。下一樣嘢當我哋面對苦難同埋壓力嘅時候咧，我哋應當有啲乜嘢嘅
價值觀啊，乜嘢嘅習慣咧？我哋相信神掌權。嗱，我哋都知道呢個嘅事實嚇，我哋都常常提呢一樣嘅嘢嚇。我哋知道神仍然掌權，神有佢嘅計劃。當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我哋先唔係去抱怨嚇，而係先去祈禱，讓神嘅心意去顯明。啊，我哋唔係抱怨啊，先嚟祈禱，先嚟控制我哋嘅情緒，我哋求聖靈去引導我哋。跟住喺人生嘅使命上咧，嗱，呢個世界話俾我聽，我哋係要為自己嘅，係咪？啊，世界價值觀係要追求成功嘅，追求舒適，追求安逸，啊，追求美麗嘅，啊，嗱，但係我哋人生嘅目標係為咗榮耀神嘅，係為咗造就人嘅。嗱，呢個就係好簡單我哋嘅使命咯。神俾我哋使命，愛神愛人，點樣真係活出嚟咧？我哋去敬畏神，我哋去造就人，願意花時間喺陪伴有需要嘅人嘅身邊，嚇睇我哋身邊有啲咩人，佢有啲咩嘅需要，我哋要願意同佢陪伴交流，特別係嗰啲軟弱嘅肢體，特別係嗰啲軟弱嘅肢體，因為神佢係耶穌就係咁樣做嘅。耶穌係去到嗰啲有病嘅人嘅面前嘅，耶穌係去到俾人去遺忘嘅人，或者俾人啊去否定嘅嗰啲人嘅生命當中，佢係去接受佢嘅。所以耶穌佢有一種好特別嘅智慧，亦都有好特別嘅一種嘅榜樣啊，俾我睇見啊。嗱，乜嘢人我哋最應該要更加多嘅時間去陪伴佢哋咧？嗱，耶穌俾我睇見嘅榜樣就係失去咗嗰個走迷嘅嗰一隻嘅羊啊。耶穌係要將佢帶翻嚟，帶翻佢羊圈當中。嗱，呢個係俾我哋生命嘅使命，所以俾我哋自己，我哋知道我哋唔好因為有陣時喺我身邊有啲人啊，我哋覺得哇，好似都啊比較冇乜效果嚇，我哋就好灰心啊！我哋唔應該喺呢啲事上去灰心啊！我哋喺呢啲事上更加要剛強啊，因為神俾我哋睇見嘅就特別要為呢啲人更加多嘅去祈禱啊，用神嘅愛去感動佢哋。你願唔願意俾神去使用，去服侍神咧，去造就人咧？你願唔願意接受一啲嘅裝備咧，去幫助教會嘅成長？其實呢個教會係等候緊一啲嘅，我自己相信教會係等候緊一啲嘅突破嘅。嗱，下個主日咧，我哋會有個聯合崇拜啊！我哋今日咧原本係聯合崇拜，啊因為呢個天氣嘅緣故咧，我哋會推遲呢個聯合崇拜到下個主日啊。喺下個主日嘅時候咧，我哋會有更加多嘅一啲嘅關於教會嘅異象教會一啲嘅動向同大家分享嚇。我哋點樣去為呢個教會更加好嘅去祈禱甚至係參與喺其中一啲嘅事工之上咧？我哋求主嚟幫助帶領，讓呢個教會係一個真係能夠榮耀神嘅地方。我哋每一個人喺其中嘅，我哋有我哋生命嘅使命俾神使用嘅。求主嚟幫助帶領我哋。我哋一齊嚟到神嘅面前嚟做一個結束嘅祈禱。天父，我哋嚟感謝你。呢個係神你自己嘅家，呢個係神你自己嘅教會。我哋真係感恩，我哋可以喺呢個教會當中一齊嘅敬拜。我哋感謝你俾到我哋有彼此我哋彼此嘅扶持彼此嘅守望，彼此嘅幫助，彼此嘅提醒。我哋知道即係呢個教會係蒙你特別嘅恩典，特別嘅祝福。我哋盼望呢個教會更好嘅成長，有更大嘅突破。每個人嘅生命當中都有突破，讓我哋能夠更加好嘅能夠走出呢個巴比倫，而進入神你自己嘅帶領當中，讓我哋嘅生命更加有使命，更加能夠被你所使用。我哋求主嚟帶領幫助我哋。我哋將一切嘅榮耀都歸俾你。我哋咁嘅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門。跟住咧，我有一個好簡單嘅報告嘅事項就係
下個星期日咧，我哋會有個聯合崇拜，11點鐘喺體育館啊。咁個主題咧係喺基督裏至愛成長同埋倍增啊！呢個亦都係我哋教會今年嘅嗰個口號啊，motto 啊，即係唔係淨係今年啦，亦都係將來嘅一個我哋嘅異象嘅口號啊。咁喺敬拜之後咧，當日咧我哋都會有主餐啦，跟住咧我哋仲會有聯合嘅禱告啊。所以我請每一位弟兄姊妹啊，為呢一個嘅崇拜嚟祈禱嚇，讓主能夠藉着呢個崇拜能夠更新我哋嚇，能夠嚟激勵我哋。跟住咧，11月唔係對唔住就嚟緊嘅呢個星期六啊，1月31號上晝嘅時候咧，會有我哋嘅鐵磨鐵嘅得勝團啦。呢個喺聖嘅入邊啊，我哋如何得勝嘅呢個嘅一個學習，同埋就係彼此扶持嘅時間啊。咁咧呢個係我哋男士們啦，歡迎參加啊。咁如果你仲未報名嘅話咧，我鼓勵你可以盡快去報名。咁啊，跟住咧就同一日下晝嗰陣時咧，而2點到5點咧，我哋會喺教會嘅主堂咧，會有呢個青年人事工嘅培訓日嚇。咁亦都如果你有興趣嘅話，我哋亦都會有一個我睇一個我睇下先嚇。呢個咧就係一個報名啊。咁有個 QR code 嘅嚇，你可以用呢個 QR code，你就可以報名。等我哋知道有幾多人嚟咧，以便我哋能夠準備足夠嘅食物俾大家嚇。喺下晝，所以我哋就係有啲簡單嘅 snack 啫嚇。好咁我今日嘅報告事項就到呢度嚇。而且喺呢度咧，最後咧，我哋一齊嚟做一個結束嘅祈禱嚇。我哋嚟領受神嘅祝福嚇。我哋在天上嘅阿爸父我哋都嚟到你嘅面前，我哋嚟感謝亦都係將我哋自己再一次嘅恭敬嘅仰望。願天父嘅慈愛、主耶穌基督復活拯救嘅大能、聖靈嘅交通、保守同埋帶領，常與我們眾弟兄姊妹同在，從今直到主耶穌基督再來，帶領我哋。當我哋進入呢個世界嘅時候，讓我哋真係學習神你嘅教導啊！我哋唔係離開呢個世界，而係活喺呢個世界當中，係要勝過呢個世界，因為主耶穌與我哋同在。讓我哋活出神你自己嘅形象，讓我哋真係能夠有種生命力，有種嘅光，能夠喺呢個地上能夠散發出嚟。求主嚟幫助我哋。我哋咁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門。